你71年你都冇咁辛苦啊，廣州塔，快啲幫我點點讚讚，有人氣票呢就幫我掉一張人氣票，知唔知道啊？係啊，阿清楚佢都知道啦。食過豬肉，食過咩豬肉？我哋以前讀書冇豬肉㗎，5毫紙可以去加餸啊，加嗰啲豆腐啊，嗰啲豆腐啊，你知唔知用咩煮啊？用生粉溝嗰啲水，哇！5毫紙豆腐呢就大半殼係水，得2嚿豆腐咁樣倒落去。嗰陣時，我話你聽，以前讀書就係咁㗎。班長讀書叻，老師就信任佢。你講乜嘢你都係錯，咁你事實你又係冇交伙食費。但係呢，我又覺得我自己認為我係交咗飯錢嘅，你就必須要俾白飯我食，我就咁諗㗎。但係佢呢就唔係咁諗，佢認為你冇交菜錢，你就冇得飯食。佢係咁嘅喎，真係喎。食過番薯絲啊！你有番薯食都偷笑啦。我哋連番薯都冇得食啊！早晨啊，勝哥哥，番薯邊度有番薯啊？以前我食番薯乾有啊。番薯乾你知唔知我點得來㗎？我係幫人哋寫作業，幫人哋考試，攬過同埋嗰啲番薯乾，我幫人哋寫作業，佢哋攞返嚟畀我食。係啊，係咁嘅喎。番薯都少，只有木薯。係啊，只有木薯。我最記得呢，你知唔知啊？明明自己屋企養咗好多雞嘅，有好多雞蛋㗎，真係喎，有好多雞蛋㗎喎。但係我哋從來都冇食過雞蛋喎。真係我從來都未食過雞蛋，又種咗好多花生㗎喎，又炸咗好多油㗎喎，但係從來都冇食過花生油喎。我頂落大而家落嚟拆啊！你信唔信啊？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嗰啲雞生咗嗰啲雞蛋，生咗啲雞蛋呢，我媽呢就2、3下攞去賣畀人哋，辛辛苦苦種咗啲花生，收割返嚟呢2、3下攞去炸油，又賣咗去畀人哋，自己食乜嘢啊？食咩油啊？係食嗰啲豬油渣，嗰啲邊個啊？嗰啲豬肉佬啊！豬肉佬賣剩嗰啲豬肉，唔要嗰啲豬油渣，攞返嚟炸嗰啲油，攞嗰啲嚟食。有啊，我話你聽啊，我有喎，有。你知唔知點解有呢？係攞自己屋企嗰啲雞蛋啊，因為日日都有雞蛋檢㗎嘛，日日都有雞蛋檢㗎。我嗰陣時我咁樣諗㗎喎，養咁多雞有咩用啊？生咁多蛋有咩用啊？又落唔到自己嘅肚，我係咁諗㗎喎。跟住呢，我就偷偷咁樣，每日都有雞蛋，每日都有5、6隻㗎嘛，有5、6隻，咁自己偷偷咁樣檢嗰啲雞蛋，放返去書包嗰度啊嘛。其實嗰陣時我哋唔係書包㗎，係用一個麻袋嚟裝書㗎。勝哥哥早啊，勝哥哥，係喎，佢又冇落雨喎。係啊，我哋以前讀書係用麻袋裝書㗎喎，用一個嗰啲雞肥料啊，嗰啲咩啊，雙胞胎嗰啲肥料嗰啲嚟裝書㗎。越讀越差，到初中肚餓冇心機讀書係咪啊？我覺得我都差唔多。我最記得呢，我就幫人哋做作業，幫人哋考試。我自己個試管啊，
啊，唔論佢係數學好、語文好，啊乜嘢都好，啊人哋攞番薯乾俾我，我就將個試卷寫邊個人個名，我係咁嘅喎。因為以前嗰啲老師咧改作業咧係叫班長嚟改嘅，唔係佢自己改嘅。係啊，唔係佢自己改嘅。